灣區置業，中山揾貝殼。各位朋友仔，今日我哋嚟到津澳春城呢度係7期喎。我哋陽台對外睇到嘅就係山景，仲有珠海嘅隔離。一路之隔，係咪返工好方便呢？響珠海返工嘅朋友仔一定要過嚟睇一睇啦。呢間屋呢，105方3房2衛飛機戶型，你知唔知一手樓而家賣緊幾錢呢？14,000蚊啊！呢間屋嘅單價先9,600，係咪覺得好正呢？仲可以傾一傾喎。咁我哋而家睇下成間屋嘅格局同埋配置。攝影師幫我哋帶一帶。佢每個裝修呢，其實當其時開發商都有帶嘅，跟住業主咧呢一邊咧，佢自己都重新再執咗下，買咗啲家私家電。咁你咧拎包咧就可以入住，買少少嘢就 OK 啦。咁呢間屋嘅首付咧就唔夠嘅，10萬蚊 OK 啦。咁我哋再睇睇主人房呢一邊，主人房咧係一個套間哦，同樣佢嘅房間都係向南嘅，就帶一個私人衛生間。津澳津城呢邊呢個位置相當之靚喎，知唔知點解？我哋5分鐘呢就可以到一悅城，7-8分鐘可以到華發商都，如果10零20分鐘就可以去到拱北啦，係咪覺得好 OK 呢？如果你喺澳門做嘢嘅話，都可以選擇睇一睇呢一度。歡迎點讚關注我。